老婆今日約咗我去珠海，話同我行情侶路喎。哇，條路都幾長下噶。咁咪燈塔嗰度開始行咯。附近咧其實有個海女嘅，咁我哋成日咧，如果喺港中澳大橋咧見到咪有兩塊好似動起嘅、好似閃背嘅物體咧，其實就係珠海大劇院咯。咁就再過一啲啦。跳紮嗰啲啊嘛。佢話呢個叫小黃真係好多打卡位喎。呢個打卡位叫做五味情說，邊五味啊？甜酸苦辣鹹啩，仲有藍色生死戀添。藍色 postcard 啫。而其他嘅商店造型都好有趣喎。咦，嗰邊有個燈塔喎。哦，咁慢慢行去睇下咯。呢個位置個牌寫叫做愛情半島啊。係啊，愛情半島啦，有愛情郵局啦，愛情燈塔啦，乜叉都同愛情有關啦。呢個燈塔有幾耐歷史啊？哦，無從稽考，不過好似話夾硬整出嚟。夾硬整出嚟打卡。知唔知點解要整燈塔啊？我知啊，情情塔塔啊嘛。好笑啊！嗱，喺燈塔望出去呢個海邊呢，就有好多水上活動可以玩噶喎。車仔咁。其實行出嚟呢個愛情半島都係2-3分鐘嘅啫，唔係好遠嘅。咁啊，跟住我哋再入去入邊呢個建築物行下咧，老婆。呢個叫愛情郵局啊嘛。所以大家一講愛情郵局就知道好。原來真係唔係郵局嚟嘅，愛情都係充滿欺騙。咁地下就冇乜嘢嘅，一上到去2樓，咦，都幾多嘢買㗎喎。咦，全部都好似係某個品牌嘅公仔啊，冇嘴嘅貓啊。咁啊，有啲位都可以睇下。呢一個燈塔喺邊㗎？咪出邊喎。係喎，即係仲有好多紀念品添喎。喂，老公啊，我揾到啲嘢啊！郵筒啊，愛情唔係欺騙嘅。咁又係嘅。我哋行出去露台睇睇咧。果然係望着海一片。喂，老婆，介紹個女仔俾你識嚟。喺邊度揾個女介紹？珠女啊，珠海之旅啊，直行就係啦。咁而家我哋就行燈塔嘅左手邊，路邊都好多嘢賣㗎喎。除咗好多嘢食咧，仲有啲單車租啦，一人單車、兩人單車都齊㗎喎。坐埋前面4個得，真係冇人租嘅，唔通唔使錢嘅？嗱，我哋睇清楚先。哦，有個微信位嘟㗎。幾錢啊？我頭30分鐘咧就35蚊，跟住之後咧就10分鐘就10蚊。哦，嗱，咁其實都好均真嘅，我覺得有。因為其實咧都可以踩好長嘅路喎，不過我哋唔踩啦，行啦。嗱，老婆係咪啊？坐4個人嘅。坐前嗰個喎，好驚。其實呢度租3輪車2個轆嘅車都抵嘅，因為佢封咗成條路俾你踩嘅喎。不過如果唔想租車嘅話，亦都可以考慮搭巴士嘅。呢條走廊咧就好襟行嘅。聽講而家行到另外一個景點咧要半個鐘。老婆嗰度做乜嘢啊？起樓咯。真係起樓啊？咁大個網？我有捉魚啊，要咁大個網，好合理啊，我覺得。話定先，釣完就落翻水啊！哇！我終於行到去你講嗰個女仔個地方，珠女啊嘛，識佢啊？珠海漁女啊嘛，珠海地標之一，你唔識咩？人呢就多啲，但係幾10年前我老豆老母都喺度影過相嘅，我嚟到點都要同你影翻張嘅，行過去啦。其實成個情侶路咧，沿路咧都有唔少嘅沙灘嘅，有一個沙灘咧就比較出名，叫做香。哇！又有個沙灘。老公知唔知點解會出名啊？點解？因為話呢個沙灘咧，其實原先唔係一個自然嘅沙灘，係一個堆出嚟嘅人造沙灘嚟嘅。哦，自己買，自己帶啦。
叮叮糖喎。呢度真係幾大噶，老婆嗱，記住一陣間如果你唔見咗，去翻地圖中間嗰度等我就得噶啦。哇，坐到6點鐘都得喎。你咪喺度坐到6點鐘咯。好似一次收1蚊嘅喎。既然佢決定買馬菜嘅話，我就過對面優和嘅商場食下嘢先啊！我想食乜？係啊，嗱，但係我哋琴日咧就食咗啊，咁我哋就睇落個造型啲嘢唔算太貴嘅，呢、個講緊都係200幾蚊。好啦，食完嘢就行呢度落去啦。老婆而家去咩索道啊？景山索。好啦，去搭纜車啦。好啦，就係行過呢一條隧道啦。穿過咗隧道過嚟啦。咁我突然間有個突然，喺呢條牆啊嘛。但係行山都要收錢㗎喎。我嗰個其實咧純粹登記啫，保障你安全。睇個山就唔係好高嘅啫，100零米咁啦。不過我都係決定同你坐纜車喎。老婆行咁快做乜嘢啊？我要去揾位買飛啊！幾多錢一位啊？唔知喎，你出去睇下咯。我80蚊一位啫。好啦，買完飛行入去就可以上車噶啦。老婆，我覺得個纜車好適合你。昂坪360嗰隻？係啊，嗱，咁佢話咧每架車可以坐8個人，但係咧發現咗入面根本就坐唔到8個。因為有隻公仔喺度啊嘛。好啦，出發啦！架車咧其實咧都 OK 定，大概4分鐘之後咧就上到個山頂啦。咁回望翻咧香爐灣啦，同埋頭先見到個豬女咧，全部都盡收眼底。頭先我哋就喺呢度上嚟噶啦，影低佢留個紀念先。老公啊，唔使影嗰個位啊，大把嘢影啦，到處都打卡位，到處都睇景位。其實咧呢個公園係比我想象中多嘢睇嘅。點解呢？基本上呢，大部分嘅地標呢都可以喺山頂叫我睇晒，不過就差5天咯。不過如果幾十蚊上嚟睇睇個景，加上喺度設施又咁多打卡位，又真係一定要上嚟睇下噶喎。老婆有啲口乾啊，有冇帶水啊？飲杯啡咯，上邊有間咩生椰咖啡啊？唔係生椰咖啡。咦？點解咁多人買把鎖嘅？哦，原來扣喺呢個位，啲叫咩鎖話？同心鎖。成嚿水喎，好彩我喺12蚊城買定幾把啫。老公，你有冇見到頭先咧上面有個綠色盒仔嘅地方？我見到嗰間咧係中國郵政，係真正嘅郵局嚟噶。喺入邊咧，你可以咧買啲 postcard 啦，仲要咧就係有個貓店長，啲人好中意揾佢玩噶。做乜事？幾親近嘅。我以為佢咬你添。No no no。咦，入邊都有好多嘢可以買喎。係啊，嗱，不過呢度啲 postcard 咧就相對比較貴啲，大概平均咧10零蚊一張。而家大家開始落翻山，即係個索道咧就開始多翻啲人，你要排隊啊！你睇下，見唔到個尾啊，真係排咗應該有大半個鐘，哇！終於見到啲車啦。點解會咁多人呢？就因為大部分人買嗰張飛呢，都係呢上山呢坐 cable car，落山呢就坐翻呢架 slider 落去。呢個好笑 ，AI 合成俾你唔使影。其實呢，嗰啲車呢都係連鬼住晒嘅，咁你真係坐落去咧，真係。開始緊張啦，因為準備出發咯。好啦，拜拜，拜。OK，嗱，咁啊，梗係緊握扶手啦。嗱 ，OK，原來係咁樣行落去，話其實都慢嘅，其實。嗱，其實係咁做。嗱，其實佢肯車佢咧，咁啊都係。
咁就玩完啦，排佢半個鐘，玩佢2分鐘嗰隻啦。不過呢個部咁嘅過山車簡簡單單，充滿原始感，個路仲好震下㗎，值得一試嘅。近近地嚟珠海玩下1日遊都唔錯㗎。如果呢套片啱聽啱睇，就同朋友分享，記住留意我哋頻道啦，下次見。